I look at life in wonder, enchantment, and joy. Why do I come to Comic Cons? Is because I feel like people allow their old self to be left behind. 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基啊。今次都算係第一次以 vlog 嘅形式同大家見面啦，因為我今日咧就去咗 Comic Con 2026啊，自己都拍咗唔少片啦，覺得唔好浪費啊，所以同大家分享一下今日嘅所見啦。等大家咧，如果仲考慮緊去唔去嘅人咧，就可以做個參考咁樣啦。上到去咧人都幾多嘅，活動咧就10點開始啦，但係我9點9左右到啦，真係10點鬆啲咧就陸續咧就開始入場嘅，加上咧一路咧都有冷氣照住啊，所以咧我預期中嘅臭汗地獄咧就冇出現到，呢個安排咧我都覺得算係幾好嘅，起碼大家咧就唔會熱住先啦。咁入到去咧，可惜咧就唔係排到好前啊，所以前面咧都有好多人啊，人都唔係問題啊，問題咧係啲記者咧企晒喺啲高台嗰度咧，正咧就 block 晒咧喺大台嘅正中央啦，所以其實咧啲嘉賓出場嗰陣咧，我喺後面咧係乜都睇唔到嘅。就算我見到啲人咧舉晒嗰啲自拍神棍咧，舉到高晒咧，其實我睇翻佢哋用電話嘅畫面咧，都係乜都睇唔到嘅，都係淨係影到啲記者喺正中央嘅啫。咁我今次咧入場咧最想見啊，即係除咗 Mads Mikkelsen 之外咧，都仲有咧 Walking Dead 個射箭嘅 Norman 啦，同埋最重要咧就係見到炸雞叔啦、鄧卡羅啦。咁但係咧因為人阻嘅關係咧，我最後咧只可以喺人群之中咧見到阿 Mads 啦，同埋咧就係 Norman 咧，我真係見唔到啦。只可以咧喺手臂罅嗰度咧就見到佢隻手臂啊，咁即係好似我而家即係畫面上面嗰幅即係大電視咁樣嘅情況啦。咁但係咧炸雞叔咧我就覺得冇乜所謂啦，因為我知道咧之後大台嘅活動咧都會見到佢嘅，最後咧我都可以咧喺佢哋大台活動嘅時候咧，就喺一啲較前嘅位置咧就見到啦，咁都算係願望成真啦。作為美劇迷嚟講咧，都算係滿足嘅。之後咧我就要留低咧睇埋阿伍允龍啊同埋袁華嘅訪問嘅，出奇地咧都幾多日本人咧，即係眼見都幾似日本人嘅人咧，就入咗去會場嘅大台咧，到嗰度聽佢哋訪問啊。咁可能咧都真係九龍城寨呢套戲大戲啦，都算係一件好事嚟嘅。睇完大台之後咧，我就去睇埋其他嘅展館啦。咁感覺咧就唔似係動漫展咁似散貨場啊，會場嘅咧都多數咧都係要訂啊，又或者係啲集資嘅階段啦，好似呢隻超鬥士激轉咁啦。但係有幾樣嘢咧都係推薦大家去嘅，除咗啲 like 咗 IG 咧就有嘢送啊，又或者係啲卡牌抽之外咧，咁仲有一個攤位咧就係關於呢個潑墨嘅 card game 嘅。咁啊完成咗教學咧之後咧就會有張 Elsa 嘅卡送嘅。如果屋企人咧有人中意嘅話咧，都幾推薦大家去玩嘅。咁不過教學有啲長啊，如果排長龍就唔好排啦。咁但係張 Elsa 卡咧都幾靚啊，咁我屋企人咧都幾中意，咁所以都值得去排一排嘅。我亦都有去到睇下世外個位啦，仲買咗佢隻小鬼嘅 figure 咧去支持一下啦。聽佢哋喺大台講咧，就話下次會做黑天嘅 figure，咁現場個實物咧見到都幾型啊！咁都幾期待咧，佢哋第時開賣啦。最後咧，當然啦，我覺得咧係一定要去睇呢個古天樂嘅收藏品嘅。咁呢啲都真係人一世物一世啦，幾可咧會有機會睇到古生嘅珍藏品啊嘛，係咪先？平時都放喺佢自己嘅 man cave 噶嘛。咁所以咧，我都排咗隊入去睇嘅。不過條隊咧就好快入到嘅啫。我諗我自己5分鐘都唔使咧就可以去睇嘅。咁呢個都幾推薦啦。咁尤其是咧，我最amazing 咧就係見到呢個1:1嘅超人啊！即係你哋睇下啲細節咧係幾咁犀利，啲手毛咧係幾咁飄逸。好啦，咁做個總結啦，我覺得今次咧第一次搞 Comic Con 啦，啲安排咧都合格嘅。咁喺開 show之前咧都有啲留言啊，就係話驚會出事啦。咁但係咧出到嚟咧，起碼件事咧係 smooth 先啦。咁明星咧除咗1-2個咧就未到齊之外咧，咁特別咧係阿炸雞叔咧同埋 Mads 咧，其實都真係可以炒熱到個場啦。咁佢哋咧亦都帶動到個氣氛喎。我覺得嗰個氛圍都幾好。咁我感覺上咧佢哋都幾錫啲觀眾啦。至於畫家藝廊嗰邊咧，都算係一大賣點嚟嘅。仲可以即場咧買幅畫走咧，我覺得都自己喺動漫節咧就冇見過呢啲咁樣嘅情況啦。咁但係咧今次講真咧，參展商咧真係唔多，所以呢個場咧好快就行完啦。如果唔係真係追住明星入場嘅話咧，150蚊咧可能咧就會退卻咗一班咧就想湊熱鬧嘅人嘅。咁但係咧呢個定價咧對於我呢個有目的性嘅人嚟講咧，又覺得啱啱好喎。因為所以咧其實講到尾咧都係睇你嘅目的咯。如果你星期六日嚟講咧，即係仲有明星想見咧，今次咧唔入嚟睇咧，下次都唔知幾時咧會有機會見到呢啲明星噶嘛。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你就一定要入場啦，呢150蚊咧就一定要俾噶啦。咁但係咧如果咧你又冇人想見咧，純粹想睇下嘢嘅話咧，
就可能會有啲失望啦。咁好啦，今集就差唔多啦，短短地啦，咁都算係分享一下咧今日所見所聞咁樣啦。中意嘅話咧，就不妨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個台咧其實就好少拍 vlog 啊，其實都唔係好少，其實今次咧真係第一條嘅啫。所以咧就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啦。而我哋最主要咧都係做翻時事啊、歷史啊，又或者係神秘學嘅 channel 嘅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就不妨 follow 翻我哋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就再見啦，拜拜。